嚟代領獎嘅。我今日咧本來咧陪阿梁生嚟頒獎嘅，咁臨時咧小寶打俾我，喂嘉玲嚟幫幫手啊，頒個獎，頒咩獎啊？最佳男主角，又係最佳男主角，係啊！呢個獎除咗你咧，即係冇人更加適合㗎啦。咁啊又係喎，我的而且確咧對最佳男主角咧係眼光獨到嘅，係咪啊？同埋咧，小寶話咧嚟緊呢幾年啊，呢個獎咧都係我負責頒嘅。所以啊，你哋呢班啊提名最佳男主角啲後生仔啊，記得叫聲嘉玲姐，乖啦。咁以下落嚟提名嗰5位嘅演技咧，就唔使我多講啦，全部都係實力派嚟嘅。我今日嚟講下佢哋嘅相貌。首先講下 Michael 哥啊，我細細個就睇你做戲㗎啦。由呢個電視台嘅雙星報喜啦，到電影大軍閥啦，到呢個鬼馬智多星啦，我都睇過。嗰陣時你已經打扮得好成熟㗎啦。啊，我真係好佩服你嘅遠見喎，好策略性咁樣將以前嘅年紀同而家嘅年紀拉近咗距離。所以咁多年咧，我都冇見你變過樣嘅。想你咧底子好啊，又冇眼紋，又冇頸紋，真係羨慕死人啊！青雲哥，你同 Michael 都係有同曲異曲同工之妙㗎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咧係82年、83年嘅第12期訓練班嘅同學嚟嘅？嗰陣時咧，我已經覺得青雲大過我好多。用普通話講咧，就係你長得比較着急。但係咁多年咧，又唔見你老嘅喎，唔知係咪皮膚黑咧，係襟老啲嘅咧？誒，古仔係咪㗎？唔怪之得你成日曬燈啦。啊，同埋你嘅辨識度好高啊！好似你話齋，就算你飛到去外太空咧，都有人認到你嘅，你老婆都會拉你翻嚟地球。成成，又係你喎，又係我喎，真係有緣啦！上一次咧，我頒獎係你領獎嘅喎，今次希望帶俾你好運啦。你知唔知你身上有個缺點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冇缺點。即係你係完美嘅。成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身上有個缺點，就係太靚仔啊！太靚仔咧，有陣時好阻礙嘅演技嘅。梁朝偉都靚仔喎，梁朝偉。係啊，嗱係你講㗎嚇。梁朝偉真係好靚仔嘅。但梁朝偉咧，好在咧，佢唔知自己好靚仔，同埋咧，佢亦都唔介意自己係唔係好靚仔。你睇下佢兩鬢斑白，叫佢染頭髮，佢都唔染嘅。但係成成知道自己好靚仔，成成亦都好介意自己係咪好靚仔。但我今次一定要讚下你，聽講你今次呢個哨牙仔咧係你諗出嚟嘅喎。哇！呢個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咧令到個角色咧個形象好突出，令到觀眾咧印象好深刻。所以做演員咧要學成成咁樣，勇於突破自己。跟住係游學修，游學修喺邊啊？你好啊！我前幾年見你都係青靚白淨㗎，你呢幾年
遇到咗啲咩事咧，搞成而家咁殘嘅？哦，你個台唔玩啊？唔緊要㗎，最緊要諗清楚方向，繼續向前行。但你冇事咯喎，要認真做啊！林峰，係啊，你好啊，佢哋話你咧人錯歌精舞勁，佢哋話㗎嚇，計我話咧做返自己。繼續錯落去。不過咧，喺 AI 發展得咁神速嘅年代咧，我哋唔使驚靚唔靚仔嘅，1秒鐘即刻可以變返靚仔。我哋嚟睇下，你哋認唔認到啊？哇，青雲，你認唔認到你隻狗啊？你隻狗都變靚仔咗。喂，我睇青雲，你好似認唔到自己嘅樣喎。但係要成為一個偉大嘅演員咧，最緊要都係要演技好。我哋嚟睇下以下嘅片段啦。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包括林峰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，連你都要攞走，都唔識佢，佢做過乜都唔過事。我以前以為自己咩都冇。劉青雲爸爸，你俾老豆幫下你個仔，你得個10幾歲搞到咁大鑊，你點頂啊？我就係想知點解你要咁做。游學修，看我今天怎麼說。許冠文破地獄，郭富城臨時劫案。我決定再諗，連個天都讚我做得啱。好。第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主角，我同學劉青雲。劉青雲先後18次入圍金像獎最佳男主角，憑住《爸爸》一片，令佢第4次獲得影帝寶座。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晚上嚟嘅，因為我第一部拍嘅電影，我21歲嘅時候拍嘅電影，嘅戲名叫《聽不到的説話》，導演係姜大衛阿 John 哥。今日 John 哥坐咗喺度，我都好開心。我亦都好開心見到好多嘅前輩喺度。